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呢個嘅試食呢個月湖樓下嘅蛋撻啊！因為技術關係，所以你食咗半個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。係啦，仲有我哋整個今日就試食呢個嗱，我而家試一啖先好冇？所以其實咧呢個蛋撻咧個蛋香係幾香嘅，仲睇唔到，唔緊要，睇下先。呢個咧其實係唔錯，你會啲蛋咧流緊出嚟。哇！呢個蛋撻咧，呢個蛋撻咧，啲酥皮都幾酥。見到係有啲光澤喺上面，即係證明咩？落得蛋夠多，啲蛋夠滑。唔記得介紹，唔好意思。仲有今日補到我哋嘅維他蘋果綠茶，唔知大家中意飲蘋係道地啊，定係維他啦？我中意用道地。係我中意，我中意維他。係啦，即係大家各有各手好。不過想識呢個蛋撻嘅觀眾咧，不過熒幕上觀眾係冇得食嘅。呢個蛋撻嘅觀眾咧係可以嚟到月湖商場購買。係啦，呢個咧惠康 Seven 百佳、士多應該都有。基本上全部都有嘅。喂，介紹下你今日啲嘉賓先。嘉賓，喂，四樣係四樣嘢，佢哋香港有冇分食蛋撻㗎？放心。咁都係，即係我哋我哋嗰啲遲啲就有籌備緊呢個 fans meeting 啦。咁我哋定好日子啦，已經，係終於定好日子2啦。月13號係啦，咁將會喺 lunch 嘅時間舉辦嘅。時間花園係啦，等你。嗱，熒幕前嘅觀眾，如果你唔係獨家節，唔需要灰心。我哋遲啲衝出呢個嘅加時，喺呢個嘅到時再說。蝴蝶灣度舉行好，同大家喺沙灘影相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。好，拜拜。